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SN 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要做一個教學，冇錯係一個教學。咁呢個教學咧，就可以令到你喺 Hypixel 入邊咧，可以擁有任何嘅 rank。最緊要個重點係免費。係咪想知點解咧？係咪想知點樣做咧？好，我哋即刻嚟。呢度。喂，叫 caps lock 咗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嚟 ranks 呢度，係啦。跟住 enter your Minecraft username， 咁我就 enter 我嗰個啦。continue， 跟住撳 buy， add to cart 啦。跟住咧就買咗佢咯喎。咁點買咧？其實可能觀眾啱啱都已經睇到嘅啦，因為我 save 咗佢，所以咧，不過而家再做多次俾你睇。Hello！ 嗱，我建議咁多位觀眾咧睇到呢條片咧，即刻做，因為咧，如果俾 Hypixel 嗰啲人睇到咧，佢就會即刻加強呢個嘅保安設施。其實我都係我之前咧就係因為我唔想買啦，跟住就亂撳撞啦，跟住咧就撞，跟住我就諗住不如試下咁啊。其實已經試過好多方法㗎啦，跟住我就試咗呢個已經第7、第8個方法嚟㗎 ，complete 咗 ，Oh my god，Oh my god， 跟住我之後再睇翻 YouTube， 原來已經有人識呢個方法，我真係點解我唔睇咧？仲要自己喺度白撞，咁算啦，總之俾我撞咗出嚟，跟住就會有 rank 㗎啦。咁呢個 rank 咧就應該因為佢唔係定內手法啦，所以咧佢可能會遲啲先有。不過暫時咧我都唔可以100% 擔保你可以有 rank， 因為可能已經有啲 Hypixel 嗰啲管理員啦已經睇過呢啲方法或者知道啦。不過總之而家暫時咧係得嘅，而家暫時係得嘅。咁我建議咁多嘅觀眾快啲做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咧，呢條教學咧就到此為止，拜拜。